要做呢一集嘅準備功夫，我可以形容俾你聽個困難程度去到點呢？困難程度去到一個位呢，係我俾2秒鐘大家聽下佢講緊嘅英文，2秒鐘。And almost certainly LBJ becomes vice president. Anyway, lo and behold, they dashed down. 咁樣嘅啲英文大佬，我聽咗接近差唔多3個鐘頭51分鐘嘅訪問，咁呢就去做今日嘅資料搜集。所以呢，話俾你聽，個人呢，即係呢，我話你唔單止要聽，你就要睇字幕，要翻轉頭再聽再睇字幕。點解呢？今日訪問呢一個人呢，就係一個相當重要嘅人，而且呢個人呢，仲要可以話呢係掌管住，差唔多可以講俾你聽，係掌管住過去人類個生命，或者起碼 at least 美國人嘅生命啊，佢掌管住咁滯，差唔多話俾你聽。呢個人個名叫做 Harold， 咁啊中間嗰個係個 middle name 啦，跟住就係 Mel， 佢哋讀咧就係 Malmgren。呢個咩人呢？嗱，你睇到啱啱過咗身冇幾耐嘅啫。呢個係一個咩人呢？呢個人呢就犀利啦。我要去到點樣形容呢？呢個人呢，佢擁有嘅工作呢，就係一個非常之獨特嘅一個工作，而且係喺美國政治政壇一個最傳奇嘅人啊，可以話嚇。佢喺冇幾耐之前89歲就係接受最後一次嘅訪問。嗱，咁啊有咩咁重要呢？可以先講下呢個人嘅身份先嘅。其實嚇你睇到一路咧睇到佢後生嘅時候嗰啲相片啊嚇，咁啊呢個人有咩咁緊要呢？呢個人就犀利啦。佢呢就係應該點樣講呢？佢本身呢係一個佢1935年嘅時候呢，咁佢就係喺一個瑞典一個即係瑞典移民嘅家庭嚟嘅，即係佢爸爸媽媽係瑞典人啊嚇。13歲嘅時候呢，佢就已經擁有超凡嘅智慧，直情呢，當時啲人呢覺得佢係一個神童嚟㗎。嗱，當時呢，麻省理工呢，咁有一個工學嘅學院嘅院長呢，咁呢就有一次機會呢認識咗佢之後呢，就發覺喂，呢個小朋友實在太叻啦嚇。咁啊於是乎呢，就呢個校長直情就話我全數資助俾你，咁就喺攞咗呢個獎學金。咁啊14歲嘅時候呢，佢真係天才到一個位，就係點呢？喺佢14歲嘅時候呢，其實佢已經呢開始係閱讀緊關於呢個叫譬如原子輻射啊，或者係武器啊等等一啲書，而嗰啲書呢 which is 喺麻省理工入邊咧係禁書嚟嘅，但係佢係有呢個能力走去睇呢一啲嘅書，咁即係一個天才兒童啦嚇，或者係一個好聰明嘅人。嗱，咁咧就甚至咧佢咧就係即係令到佢好叻啦嚇，咁佢有機會咧就同一啲其他嘅人合作啦，包括有啲就係可能係諾貝爾經濟學獎嘅得主啊，或者有一啲可以叫做同全球政策去決定嗰啲人，即係話啲揸到話到事一啲全球政策喎，唔係淨係美國喎，咁啊佢哋可以同嗰啲人呢係開會啊、接觸啊咁樣啊。甚至佢仲有一樣非常重要嘅任務添，佢話呢，喺1962年嘅時候呢，咁啊嗱大家可能唔知，1962年呢就喺即係古巴呢，就係呢個叫古巴導彈危機啊嚇，咁啊曾幾何時呢，係差唔多去到呢，係爆發美國同古巴爆發呢個核戰咁重要嘅事啊嚇。嗱，去到核戰有核衝突嘅話呢，咁啊真係全球災難嚟㗎啦。嗱咁啊，於是乎呢，佢冇辦法嘅情況之下呢，就真係揾佢國防部長，直情呢係派咗佢阿 Harold 呢，就係要去到呢個即係去到即係開始要個命令就係喂，你要諗辦法咩呢？諗辦法係暫緩或者叫做減慢發生戰爭嘅嗰個情況啊！佢話點解呢？佢話因為如果一發生戰爭就全球災難㗎啦，咁即係話呢。佢呢都真係個身份都相當之重要嘅一個人嚇。咁另外仲有呢，就係佢自己呢，就最奇怪嗰個仲有就係咩呢？佢呢亦都係一位嘅4位美國總統嘅高級顧問，
而且佢擁有呢就係叫做 Q 級一個 Q 啊，Q 太郎嘅 Q 啊，一個叫 Q 級嘅權限咩？即係咩呢？即係佢可以去接觸攞到嘅叫做原子能級別嘅一啲嘅檔案啊！即係咩呢？即係直情係同一啲即係核子啊、核戰有關嘅數據啊，咁樣佢可以接觸得到嘅。咁即係話呢條友唔係流嘅就出嚟吹下嘅，而係佢直情係接觸呢啲人啦，甚至咧中情局嘅人呢，會同佢開會啦，嗰啲有啲唔同嘅經濟學家會同佢開會啦。即係話呢，佢喺美國呢係影響咗4屆嘅美國總統，甚至係佢哋嘅叫做咩啊？即係差唔多係嗰啲叫做咩呢？即係嗰啲叫即係顧問啦發生呢啲嘢嘅顧問啦嗱。咁呢，佢因為呢就係去到一個就嚟死啦佢覺得自己都差唔多要離開呢個世界啦。於是乎佢諗下就係唔得，就係要將呢啲嘢呢就爆晒出嚟咁樣嘅嗱。咁佢點樣爆呢？咁佢呢就走咗去一位嘅，你都可以話 YouTuber 啦，佢名叫 Jesse Michael 呢，有一個節目嘅。如果大家去 search 係可以揾到呢一個節目，揾到呢一個嘅訪問，而呢一個訪問佢最近呢就係即係接受咗佢訪問啦，就同埋佢自己個女嘅，佢有一個女嘅，佢個女呢就係叫做睇下先嚇，佢有個女，同埋個女一齊去做呢個訪問，佢個女個名叫做 Pippa， 係啦，呢個就係佢同埋佢個女啦。咁呢就係佢將好多啲古仔呢，就係講俾 Pippa 聽，咁啊 Pippa 一齊去 co-host 呢個節目，咁啊3個人呢，就喺嗰個訪問嗰度呢，就做咗一個節目，咁啊講咗好多，爆咗好多好勁嘅一啲所謂嘅料出嚟啦。嗱咁啊嗱，當然啦又係一樣所講啦。如果呢你係研究 UFO 檔案嘅話呢，其實如果你真係去研究呢，其實都幾悶嘅，因為大部分時間呢都係聽佢哋喺度講嘢。或者佢喺度講翻，咁你就要去聽佢所講嘅嘢，跟住去抄翻晒佢嗰啲咁樣嘅資料，咁呢就去聽嘅。咁啊嗱，咁佢講咗一樣嘢啦，佢話呢，咁啊佢即係喺佢嘅工作入邊啦咁佢就即係譬如去挑戰做嗰啲咩，即係制止全球災難啊咁嗰啲嘅嘢之後呢，咁呢好多人都唔知啊，原來呢係有一件事入邊，佢喺個訪問入邊呢，其實個訪問呢就等於好似傾偈咁樣嘅，即係幾個鏡頭。影住佢喺度傾偈，咁佢呢就好老啦已經，咁佢已經係挨晒喺度，好超咁喺度答問題，嗰啲語氣呢，就係正話你睇到嗰啲語氣啦，聽到嗰啲咁嘅説話啦，就係呢，你聽完之後呢，其實佢喺度講緊啲咩呢？你唔係好知佢喺度講緊啲乜嘢嘅咁佢就係正話就係咁樣嘅 style 喺度做緊一個訪問講，但係呢，因為佢嘅身份關係，佢呢就係即係。佢所講嗰啲嘢呢，就係好勁嘅，即係好實在嘅。Especially enhanced X-ray projection system。好啦，咁啊，佢喺個訪問入邊呢，佢講咗啲咩呢？嗱，正話你聽到啦聽得好辛苦。OK， 好啦，咁佢就喺個訪問入邊，佢講就喺度講開佢嘅一生啦咁佢大概呢，就講咗譬如佢27歲嘅時候呢，咁呢就係即係已經係做嗰個導彈危機嗰個嘅顧問啊。咁你就可想而知，即係嗰個身份佢幾特殊啦。嗱，咁佢再喺度開始講啦佢講啦，佢話呢，喺佢有一次呢，咁佢發覺呢，就係佢俾人監視住嘅。點解呢？佢覺得俾啲咩人監視住呢？佢覺得呢，嗱，佢俾咗個名佢去形容啊。佢話佢監視佢嗰啲人呢，就佢個名就佢叫佢做 majestic 咁啊。佢話呢個 majestic去即係叫做點講去 follow 佢啦，或者去跟蹤佢啦咁樣，甚至佢話咧直情係俾佢哋咧係監視住添咁樣嘅。咁majestic 係咩咧？咁佢就嘗試去解釋俾你聽。佢話咁 majestic 咧就係一班佢話係好有科學家啦，係嘛？有啲係科學家啦，有一啲咧就係一啲軍人啦，有一啲咧就係一啲嘅即係重要嘅影響呢個世界嘅人啦。咁佢咧就講下咧，大家一聽，如果你唔知咧就唔知佢講乜，但係你聽清楚之後咧，你就知道原來佢形容緊嘅 majestic 咧就係呢一班人啦。Majestic 12或者簡稱叫做 MJ12
MJ12呢12個人包括咗有一啲係軍部嘅人，有啲係科學家，有啲係決定一啲政治嘅嘢。而呢班人呢，佢嘅形容呢，佢係完全唔受政府控制，亦都唔需要 report 俾美國總統，甚至唔使 report 俾美國嘅國會議員啊。佢哋做嘅嘢呢，全部呢都係即係叫做 oversee 晒佢哋嘅嘢啦嚇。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呢，係及住晒佢哋嘅。嗱，佢覺得呢，俾呢個12個人呢，就係一路喺度呢，就係監視住佢咁嘅。嗱，咁啊佢咁講完呢，就差唔多引證到呢一件事咯噃。好啦，繼續講落去咯。咁佢話呢，咁啊喺1962年嘅時候，嗰個危機好劇烈嘅時候呢，咁亦都同一時間呢，美國政府佢話當時美國嘅軍部呢，根本冇可能可以控制得到，或者冇可能可以鉗制得到啊！鉗制得到咩呢？就係如果古巴喺古巴好近嘅啫嘛，喺南美嘛，係嘛？古巴對落嗰度啊嚇，即係如果你話喂，如果古巴要反面起上嚟，佢要決定射一啲導彈去美國嘅時候呢，咁美國嗰邊嘅人呢，其實佢當時嘅軍事嘅能力入邊呢，其實佢係唔可能招架得到嘅，即係佢會俾佢擊落嚟嘅咁。所以呢，佢哋嗰陣時呢就做咗一個嘅計劃，而一個計劃呢，佢有個名啊叫做 Operation Fishbowl， 即係咩呢？即係魚缸行動。嗱，咁啊聽下個名就得噶啦，唔緊要嘅。魚缸行動係咩呢？即係簡單啲講，就係掛名嚇，記住嚇，掛名講呢，就即係話呢，就係要做一啲地對空，或者係如果有導彈射過嚟嘅時候，佢點樣去攔截佢呢？而喺呢一個嘅行動，嗱，咁好多個名嘅，而喺呢個嘅行動入邊呢，佢就有好多嘅一啲嘅測試啊，點樣講咧？佢一路去嘗試去即係逐個嘅嗰啲點講啊？嗰啲嘅試驗啦嚇，因為佢要一路喺度試噶嘛，試咗好多次嘅嚇。有一啲個名好似呢一個咧，佢有個名叫做 Fishbowl 嘅名嚇，其中一個測試就係叫做 Starfish Prime。呢張相就係喺夜晚黑測試嘅時候，就係試一個地對空嘅導彈嘅攔截啊！就係如果有個導彈嘅時候，跟住點樣射上去攔截佢呢？呢張相就係當時喺個空中爆開嘅時候啊！嚇，佢做咗好多次測試，而呢一次測試呢，又做咗好多個，影咗好多張相啦。呢啲全部係當時喺現場影嘅相啦。咁啊試過有啲時候呢，射上去呢，又出現一啲問題啊，例如呢，就係個摩打唔着啦嚇，或者係上到去唔爆啦咁。咁佢係做咗好多次唔同嘅測試，而呢啲全部呢都係喺現場影到嘅相。中間呢張相你直情睇到嗰粒導彈喺度射緊上天添。嗱，咁啊不斷喺度影啦嚇，咁啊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名啊，有啲呢就叫 Starfish Prime， 有啲呢就叫做好似呢一個呢就叫做 Checkmate 嚇，咁啊影住個天空嗰個嘢喺天空嗰度爆炸，而最後呢一個就叫做 Fish Blue Gill， 即係叫做藍鰓，即係好有可能嗰隻一啲魚嘅名嚟啦，我估計就係空中爆嘅時候呢，呢張影到嘅一張相。而最後佢哋成功咗個計劃，個名就係叫做呢一個啦 ，Blue Gill Triple Prime。我好唔明佢咩意思，原來 Blue Gill 就係呢個一個嘅爆炸嘅技術，然之後呢就試到第三次嚇，咁所以呢，第三次呢，佢哋就聲稱叫做成功咗啦。嗱，咁成功咗啲咩呢？佢爆出嚟爆咁一單咁嘅測試有啲咩呢？佢話，但係你有所不知啦，因為呢，喺呢一次嘅爆炸嘅時候呢，居然啊爆完之後呢，係有一隻嘅不明飛行物體，就係喺佢爆嘅時候呢，就係跌咗落嚟嘅。你而家睇緊呢張相片，就係當時嗰個嘅導彈喺上高發生一個爆炸嘅時候，你睇到中間呢，有一條嘢抌咗落嚟啊，好似有啲嘢墜落咁樣。佢話呢條片就係正正影到當時喺爆炸嘅時候，就係炸咗一隻 UFO 落嚟。哇，勁喎！大家睇過 MJ13好多時候都講
軍事嘅嘢呢，唔知點解逢親有核子或者有核彈或者儲存核彈嘅地方呢，就係特別多 UFO 出現嘅。似乎呢，佢哋呢就係你可以咁講啦嚇，好多嘅書都描述咗 Nukes and UFO 即係咩？即係核子同埋 UFO 嘅關係。唔知點解不約而同地喺好多唔同嘅地方，例如喺核電廠啦，或者核電廠有災難，例如泄漏嘅時候啦，例如切爾諾貝爾啦，例如呢個311地震引起嘅呢個福島嗰個核嘅泄漏啦等等，逢親有核意外，逢親有核電廠，逢親有呢一個核彈嘅部署嘅地方都好啦，就唔知點解就係變成咗咩呢？就係變成咗一個叫做UFO 嘅熱點啊！好似呢零零四四嗰度特別多 UFO 出現嘅咁樣。嗱咁啊，跟住佢就即係將呢個嘅，即係佢哋發現咗呢樣嘢啦嚇。嗱咁啊，佢成個訪問裏邊佢講咗一樣嘢，佢話呢，原來有一次佢哋喺呢一個叫做Blue Gill Triple Prime 呢個叫做呢個藍梭魚。我叫藍梭魚啦，因為藍梭太陽魚係藍梭太陽魚嘅第3次行動入邊呢，佢所講啦就係佢根據佢所講呢一次嘅行動，正正就係喺爆呢一張相嘅時候，呢一個嘅畫面有一條片就係影到出嚟啦。嗱，嗰條片呢，你而家就係陣間睇，陣間會有條片俾大家望下嗰條片啊，呢條片。其實係分咗2條片，而呢條片呢，呢2條片呢，就係透過之前喺好耐之前，透過美國一啲美國人透過呢個叫 Freedom of Information Act， 即係直情寫信去要求政府，要求呢個中央情報局係公開呢個咁嘅資料啊。咁啊透過呢個資料呢，就公開咗，聲稱公開咗2條片。2條片呢，一條片呢，你就會睇到佢喺夜空影住個上空嗰度一嘢爆完，跟住有粒嘢跌咗落嚟，好短嘅啫，幾秒鐘嘅啫。而另外一條片呢，就係叫做 Keto 2，佢有2條片攞咗發放出嚟呢，就2條片，一條片叫做 Keto 1，一條片叫做 Keto 2。而 Keto 2嗰條片呢，你會睇到呢，就係佢係一個底片嚟嘅，而放出嚟嘅時候呢，唔知點解喺個放畫面嘅時候呢，有一個三角形嘅嘢呢，就係遮咗嗰嚿嘢嘅，係咩嚟嘅呢？原來當時呢，喺佢試射呢支導彈嘅時候呢，喺同一時間喺旁邊有2架飛機、2架偵察機，就係負責要去追住同埋去拍攝呢一條片嘅，拍攝條片啊，所以呢，就出現咗2條片啦。好啦，呢2條片就係正正今次好重要嘅一件事啊！嗱，另外一張相呢，俾大家望定先，呢個呢就係另外一條片，而呢條片呢就係有一個三角形嘅嘢呢，就係遮咗嘅，中間就係爆炸嗰嚿嘢嚇。咁好啦，我哋睇住條片，然之後嚟到慢慢解説啦。我係不停喺度 repeat 嘅，而且冇聲嘅。嗱，呢一條片睇唔睇到？啱啱就係有一粒嘢跌咗落去啦。呢個係第2條片啦。第2條片就係佢應該都有嘢炸咗，但係呢，跌落去嗰粒呢，就有張紙遮咗佢。嗱，咁啊不停喺度 repeat 睇下嚇，2條片嚟嘅，一條片叫 Keto 1，個底係黑色，呢一個就係 Keto 1啦。OK， 爆完之後，跟住有一粒嘢好細粒咁樣跌咗落去，但係同時間黃色呢條呢，就係另外一條片叫做 Keto 2。Keto 2就係黃色，即係個底片嚟嘅。但係個底片出嘅時候呢，就有一嚿嘢遮咗嗰個畫面，有一跌落嚟嘅時候呢，就遮咗佢，唔俾你睇啦。嗱，咁啊，呢嚿係乜嘢嚟嘅呢？即係佢都即係只係話俾你聽。嗱，當時呢條片呢，呢一個呢係一個真實嘅事件嚟嘅。點解佢咁肯定呢？原來哈羅話呢，我話俾你聽，原來呢，當時佢都唔知咩事嘅，佢淨係知道有一日呢，就係喺個工作嘅時候啦，突然間呢，就收到一個電話。佢話呢個電話呢，就係咩呢？個電話就係有一個嘅喺當地喺美國一個嘅原子能嘅一個嘅軍官一個原子能，即係逢親同 UFO 有關嘅嘢。
OK， 逢親同核子有關嘅嘢都會歸落於美國呢個原子能嘅一個機構裏邊呢，就係去管核嗰啲嘢嘅嚇。咁佢即係佢一個咁聰明嘅人啊，佢話有一日無端端收咗個電話，個電話呢就係佢話呢，就佢話 OK， 一個國防部嘅部門嘅人呢就打電話俾佢，就叫佢呢去 follow up 一件事。咁啊跟住呢，就佢話呢，其實成件事好簡單嘅呢，就係佢哋做過一啲武器嘅測試，而嗰啲武器嘅測試呢，似乎呢係有一啲嘢咧跌咗落嚟啊！咁係乜嘢嚟嘅呢？佢哋都唔知。佢話原來個測試係點嘅呢？佢話呢，當時呢係射一支好似有導彈咁樣嘅嘢，而呢有導彈嘅嘢呢，就係佢呢就係會即係去到一個位呢，就係射到上去之後呢，跟住佢有一個位就會係突然間發放一個強烈嘅 X 光嘅能量出嚟。咁個 X 光嘅能量呢，就會將側邊嘅嘢呢就打散咗佢嘅咁。嗱，咁啊即係話咩呢？佢發咗一個導彈上去，然之後當時呢有一隻 UFO 走過嚟，隻 UFO 走過嚟之後呢，跟住呢嗰隻嘅嘢，嗰隻導彈呢就係爆一個嘅 X-ray， 然之後就將隻 UFO 呢就係大跌咗落去。佢話隻 UFO 原來係失去控制，跟住就跌咗落地下啦。長時最認真地去講就係咩呢？當時佢睇完呢條片，佢都同當時嘅軍官傾過偈，而個軍官呢，只係講咗一句，佢話係咪你特登咁樣做㗎咁？而當時呢個軍官話唔係，我哋唔係特登咁做㗎，唔知點解會有呢件事啊！但係呢，根據爆料者 Harris 所講呢，佢覺得啊根本呢件事呢就係特登做嘅。喺個訪問裏邊，佢大約講咗一個概念，就係話呢，原來美國政府根本就知道用個咩方法可以吸引到隻 UFO 去，例如佢就係射個導彈上去，跟住吸引咗隻 UFO 去到嘅時候呢，跟住佢就爆炸，然之後將嗰隻 UFO 跌咗墜毀咗落嚟啦。咁啊，跟住佢點樣呢？佢話呢，跟住佢就係被奉召派去嗰個地方。佢話佢哋似乎係執得翻嗰隻跌咗落海嘅 UFO 喎。嗱，咁又好誇張啊！執得翻嗰隻 UFO， 佢仲有點樣呢？佢話唔單止執得翻隻 UFO， 而且呢，佢仲拎過嗰個碎片添。嗱，咁佢有一次呢，咁就去到又係一樣啦。佢話當時呢，佢去到嗰個佢喺根據佢收到嘅消息，佢話呢，佢當時有一啲武器試完之後呢，跟住第二日呢，就有呢個兩個人去咗啦。佢大約48個小時之內呢，2日之內呢。第一個出現嘅呢，就係副總統 Lyndon Johnson， 同埋另外一個呢，就係當時嘅美國總統，即係甘迺迪啊 President Kennedy 啊，兩個副總統同呢個美國總統同埋副總統一齊呢，就係直情去咗邊度呢？就去咗美國呢個叫 Los Alamos 咩地方呢？就係當時即係應該點樣講呢？喺好近 Area 51附近嘅一個空軍基地，有啲人喺嗰度測試啊，或者係嗰啲核子啊，做啲全部研究都喺嗰區嘅。咁佢去咗嗰度呢，佢話呢件事呢係一個秘密行動，並冇分享過出去，而且亦都唔可以講，而且仲要一樣嘢就係咩？仲要係極度嘅 security， 即係突然間呢就係好似封鎖晒。佢話呢做嘅行為呢係好唔尋常嘅，同平時如果美國總統嚟到呢個空軍基地呢係唔同。佢話今次好明顯係一個好秘密嘅一個行動，而佢唔知道係乜嘢，但係佢覺得呢，佢覺得件事應該係有關係。嗱，佢亦講咗啦，佢話呢喺原來呢就似乎係佢哋應該係執到呢一隻飛碟或者呢個飛行器嘅碎片，甚至呢亦都有一啲嘅屍體呢，甚至呢亦都有一啲嘅外星人呢係未死嘅，而今次呢係佢哋主動地引隻飛碟出嚟，然之後呢係引爆一樣嘢，而將嗰個飛碟呢係擊落嚟嘅。咁啊，所以呢真係相當之嚴重下呢個情況，聽落就係哇，係咪咁勁啊咁樣？咁佢亦都講咗一樣嘢呢，佢話有一次呢，咁佢就佢話呢去咗一個嘅地方，咁喺嗰個空軍基地嗰度呢，咁佢就認識咗一啲，即係其實佢要做好多嘢嘅，咁啊要認識好多人啊。咁啊有一次呢，就有一個嘅將軍，咁呢就同佢見面啊。sorry， 有一個唔係將軍，有一個呢就係Albuquerque，即係喺即係新墨西哥州附近一個原子能嘅委員會入邊嘅一個人呢，咁就同佢開會。咁啊開會嘅時候呢，
佢就突然間咧喺佢前面有個容器，佢話佢打開個容器，佢話個容器係咩呢？佢話揦開個容器入邊有一嚿金屬嘅嘢，佢谷得係金屬嘅嘢。跟住佢就好，佢話呢，好明顯佢知道嗰嚿嘢呢就係冇危險嘅對佢嚟講，但係佢就覺得擺咗喺個台度啊，你攞去睇啦，咁啊攞一嚿嘢俾佢睇，佢就咁就交俾佢睇，佢就拎住呢一嚿嘢去睇啦。佢話當時呢，佢冇好詳細去講啊，喺個訪問裏面，佢即係講咩呢？佢話當其時呢，佢拎住呢一嚿嘢嘅時候呢，佢話呢，明顯唔係一嚿金屬，但係佢又似金屬咁樣嘅嘢嘅。佢話佢曾經嘗試想去屈佢啦，想去壓爛佢啦，或者想去即係喐佢啦，佢係喐唔到嘅。同埋呢，佢話呢，仲有就係佢話呢，好輕一嚿好輕嘅金屬。佢話同傳統嘅感覺拎住一嚿金屬好唔同。佢話好輕，輕到呢，即係你意想唔到，而且呢，仲要好似拎上手嘅時候呢，好似好凍冰冰咁樣。佢形容係好唔平、好唔尋常嘅凍冰冰啊！嗰件物件冇嗰啲接痕，冇嗰啲嘅叫做即係駁埋嘅，佢好似一嚿咁樣嘅嘢嚇，而且呢，有一層一層一層咁樣嘅結構嚟嘅。佢話都幾奇特嘅嘢，佢唔知乜嘢，總之佢就係覺得係佢未見過嘅嘢嚟嘅。而佢嘗試去屈佢啊，咁啊屈唔到啦嚇。咁啊然之後呢，佢再解釋咗一樣嘢喎。佢話呢，佢當時呢拎住呢一嚿咁樣嘅金屬喺手嗰度，但係佢話呢，佢除咗感覺到佢好怪之外呢，佢仲喺個訪問入邊噏咗一樣嘢。佢話我仲有感受添嘅，有咩感受呢？佢話原來拎住呢嚿金屬呢，係有一個心靈嘅感受俾佢 feel 到一啲嘢嘅。佢話 feel 到啲咩呢？你 feel 到啲咩？佢話唔知啊，總之嗰嚿金屬係俾佢有一個好似心靈感應咁樣，俾佢 feel 到一啲嘅感受喺度嘅。佢形容得好模糊嘅一種感受啦。佢話好似係一啲即係佢即係總之就心靈感應咁樣啦嚇。拎住一嚿金屬有心靈感應，佢哋聽完呢，嗰個訪問主持人呢都已經哇咁樣好興奮咁啊！嗱咁佢話呢，當時呢睇完之後，佢話係真嘅，佢話但係放低咗呢嚿嘢之後呢，就冇咗呢種感受啦，即係拎住嗰嚿嘢係有感受嘅 ，feel 到嗰嚿嘢俾咗一個 mental， 佢淨 feel 到係有嘢嘅。佢話我未試過咁樣啊，咁跟住放翻低嚿嘢就冇咗啦，亦都之後亦都冇再發生過呢種感受啦咁。嗱咁啊，佢翻到屋企啦，乜嘢都冇講嚇，亦都擺低晒啲嘢，乜嘢都冇講。總之就係完，跟住呢，亦都守口如瓶。咁多年以嚟呢，佢一直都冇講到，甚至呢，佢係去到好近年呢，先至話俾佢個女啊 Pippa 聽，即係佢所講嘅嘢。佢話呢，佢覺得當時嗰個人俾嚿嘢佢拎住，俾佢 feel 到嗰嚿嘢嘅感受之後呢，佢就啲人呢，就喺度監視住佢，睇佢有咩反應。你會唔會周圍講呢？你會唔會周圍同啲朋友講呢？咁佢喺度監視咗佢一段時間，發覺呢，咦，佢真係冇講出去喎。咁樣佢冇講出去之後呢，跟住先至話到俾佢聽，原來呢一嚿嘢呢，就係當時佢哋擊落咗喺嗰個嘅喺嗰個行動裏邊爆擊落咗嗰嚿嘢，就係嗰嚿嘢跌咗落嚟啦。嗱咁都好誇張啊！即係佢再一次去 confirm 呢一單嘢，就係爆咗呢單嘢。仲有啊，其實一開始我去接觸一啲 UFO 嘅時候呢，其實一開始最初我接觸嘅 UFO 檔案呢係乜嘢呢？就係當時呢個墨索里尼啊，即係佢話1933年嘅時候呢，呢個墨索里尼呢就係有一個 case，嗰個 case 呢就係有一隻好似火箭咁樣嘅嘢咁就係跌咗落嚟嘅。OK， 而都係俾呢，就係當時墨索里尼嘅政府呢，就係攞咗嗰件嘢嘅。咁喺曾經有一集 MJ13呢都有出現過啊，俾張畫你睇你就記得噶啦。一個好似圓筒形、雪茄形嘅嘢，然之後呢仲要有兩隻嘅飛碟喺後邊跟住添。呢個報告咗去邊度呢？俾咗當時嘅墨索里尼，而跌咗落嚟嘅碎片呢，亦都係去咗墨索里尼，即係喺當時嘅呢個嘅意大利啊，當時呢就係封鎖咗，亦都攞咗呢一隻咁樣嘅碎片嘅嗱，咁啊之後呢，就係佢亦都好詳細講啊，佢話之後呢點樣去呢一個碎片
去到最後去咗邊度呢？去到最後呢，就係去咗美國，喺美國嗰度收起咗呢套碎片喎。點解呢？佢話原來當時仲要爆埋出嚟，當時原來梵蒂岡有份幫手去將呢一批嘢呢，就係送到去美國嗰度嘅，即係梵蒂岡有份參與去，絕對梵蒂岡係有份參與喺呢一個 UFO 嘅舞台入邊呢。梵蒂岡絕對係有份嘅，因為佢曾經就係將即係呢一堆嘅資料就係送到去美國手上嘅，即係佢有份拎住呢一堆，唔係淨係資料啊，仲要碎片喎。而佢哋相信咧，呢一堆嘅碎片呢，即係佢接觸好多呢啲 UFO 嘅嘢啦嚇。咁佢就覺得，喂，原來即係呢啲全部係真嘅，而佢攞住嗰嚿碎片呢，就係一嚿即係佢形容唔係地球有嘅嘢。你地球執起嚿石，執起嚿鐵，你點會俾到你一啲意念呢？解釋唔到啊！咁我哋嘗試去諗下，究竟點解會咁呢？因為唔好忘記呢，就係原來喺好多嘅個案裏邊都講過，就係咧呢啲所謂嘅飛碟啊，或者真係外星人嘅碎片呢，嗰隻飛行器自己本身係有啲人形容好似有生命咁樣嘅。點解呢？佢哋製造到嗰個飛行器唔係揸住兩個控制杆咁樣喺度飛喎，唔係好似賽車咁樣啊！佢話佢哋點飛就係嗰個外星生物將隻手擺喺嗰度，然之後呢，嗰隻飛行器就根據佢個意念去飛，所以你睇到嗰啲飛嘅時候可以咁樣飛。點解可以呢？就係佢係將隻手擺喺入邊，用個意念去飛。佢話係嗰個外星人呢，同埋嗰架飛行器呢係二合為一，甚至嗰個外星飛行器呢係有個意念變成一個好似有生命咁樣嘅嘢。如果係咁呢，似乎佢又再一次印證佢拎起嗰嚿嘢係有感受，亦都唔好忘記喺冇幾耐之前嗰個嘅一個嘅爆料者講緊一個叫即係喺即係外國媒體嗰度爆嘅一個 UFO 嘅即係之前一個檢測殘骸小組嗰個蛋型 UFO 嗰個嘅爆料者所講嘅係，你吊住嗰嚿嘢係有反應，係有感應嘅，嗰嚿嘢係有意念俾你嘅。嗱，咁佢亦都有講過呢，就係之後佢有講過，佢曾經睇過一條片，而嗰條片呢，佢亦都講下嗰條片呢，就係一個外星人啊，佢形容係一個叫 non-human entities 一個 non-human intelligence 即係有智慧嘅非人類生物。而佢睇過一條片，佢亦都仔細咁形容過呢啲外星人個外貌係點。咁呢，就係要 take 個 break 啦，好冇？take 個 break 啦，break 完翻嚟呢，我哋就繼續啦再睇下下一節，講埋落去佢會點樣形容嗰條片，甚至係講埋落去喺呢條片睇完之後，仲影響咗一個非常重要嘅一件事，就係佢話甘迺迪被殺係因為佢想將呢啲資料公開出去。去個 break 完翻嚟，我哋繼續睇下爆料者講嘅內容啦。假如你想睇埋餘下嘅精彩內容，請支持我哋嘅重溫系統，加入做付費會員 www.mj13show.com， 港幣260蚊3個月，你可以下載同埋收睇翻過去咁多集嘅精彩內容㗎。